嗱，有一個配方咧，就專係補呢個腎黃嘅，叫補腎黃啦。咁啊，你哋嗰啲之前食埋啲咩六味地黃丸嗰啲，我抌咗佢啦。咁啊，唔好用嗰啲啦。咁咧就係用呢咁嘅天然嘅配方。嗱，你哋如果唔記得就寫得去啦。覆盆子可以加呢個咁嘅淮山。咁你可以譬如你頭髮啊，就成日有好多白頭髮啦，或者成日好善忘啦。呢時候拎咗條鎖匙明明拎咗嘅，突然間轉頭咧又唔記得咗好善忘嘅咁你可以就將呢個咁嘅覆盆子啦，就加埋嗰個咁嘅淮山啦咁覆盆子咁你可以10至12克啦咁淮山就自己落啲啲啦，咁冇話特別係咩份量嘅，咁即係因為中藥通常都係幾克噶啦，咁你咪覆盆子落10至12克到啦，係啦，落多落少少都冇所謂嘅，佢唔會話有副作用嘅。咁加啲咁嘅淮山咁補翻個脾胃淮山補脾胃啦，咁嗰個覆盆子咧就係補腎啊嘛，脾腎同補啦，咁可以咁一個咯喎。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覆盆子加呢個枸杞，就放啲咩咧？啲人成日捱夜啦，係嘛？咁成日諗東諗西啦，思慮啦，好多嘢諗啦，咁可以呢個覆盆子加埋個枸杞啦，枸杞係又補腎又明目噶啦，咁加埋個覆盆子又補腎嘅，咁你另外一個組合咯。咁另外如果有啲人咧佢夜晚黑成日要起身去洗手間又或者係嗰個手腳冰冷好嚴重啦，同埋咩啊？就係一個係佢嗰個咁嘅菠蘿蓋，即係膝啦膝腰酸軟啦，係好嚴重嘅，都可以用呢個配方，就係呢個覆盆子加埋呢個咁嘅叫做都比較難讀啲啦，不過唔緊要啦，我都寫咗出嚟噶啦。咁你哋可以睇翻啦，覆盆子加呢個叫做玉葱蓉呢個植物嚟嘅，咁就專係防呢個症狀啦。咁你哋一個禮拜咪飲佢2-3次咯，咁呢個就係補腎黃嘅配方，咁你哋可以不妨咁樣試一試啦。